到成都啦！好靚啊！咁咧，我哋搭飛機咧就係朝早4點幾早晨到啦。check in 咗就休息啦，休息咗一陣，而家就出去食一個晏餐啦。而家今日成都就係8度啊。咁我花多眼亂啦，太多嘢揀啦，就有人介紹呢個麵檔，就過嚟試下啦。咁樣就唔小心撳到 slow mo 啊，好多嘢都係冇聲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早餐啦，嗌咗3碗麵。咁我就一碗就未嚟，係清湯嘅。咁外母咧就嗌多個包。咁我食呢份咧就係個特色雙小麵。咁我咧食飽啦，就去另外一個地方啦。呢個係一個打卡嘅地點嚟嘅，就係熊貓嘅屁股。OK， 而家到咗啦，呢個就係嗰個打卡嘅地點，就可以睇到呢個熊貓爬緊呢個 building。而家係我哋上去7樓嗰度咧，因為可以睇佢嘅正面嘅，亦都係呢個正面啦。呢度上個7樓，超多人喺出邊，真係影下就算咯。因為排隊，我哋就冇排啦。而家就可以食我哋嘅夜晚餐喺成都。我哋咧就會去一間叫玩婆婆，食咩咧？就係食佢哋嘅出名嘅蹄花。Cheers！嚟晒啦！又嗌蹄花呢個菜啦，仲有個茶包菜。耶！真係好飽。仲話咧就食嗰個豬手，真係好好食。咁仲有另外一個菜咧，嗰個熊貓炒肉啊，我仔食到啊，真係完全講呢個黑色一點辣，就可以吃。飽咗行下睇到有就坐住嗌一杯茶，再飲 before 我哋返 hotel 啊。早晨，今日係第2天，而家就食一個早餐先，而家就落少少雨味仔啊，今日係5度啊。好，寶哥2位碼點餐哦。我哋嘅早餐擔擔麵啊！有睇得出我冇經驗嘅。呢啲嘢我做嘛，係咪？得啦，去另一個地方叫溫樹園。我哋而家就行緊入去咯。咁入到門口咧，就有好多檔頭賣嘢食嘅。佢哋排緊隊係唔知做咩，應該係排隊影相吧。真係冇估錯，嗰度講嘅就係佢哋全部排緊隊係影相啊！我哋到啦溫樹園。咁樣就行完啦，呢度一出嚟咧，其實係好多鋪頭啊，係可以食嘢啦，又嘢買啦。嚟到啦，而家就嚟睇下啦。有好多生果啊，啲肉係咁吊住嚟賣嘅喎。荷葉鴨啊！咁我嚟呢度咧，其實係我哋睇下呢度當地佢哋 market 係點樣用嘅，都有人介紹嘅一個地方。不要辣的，好了。來，下一位，大杯小杯。不要像甜這個。好的。好。OK，呢個就係玉林種嘅剪刀土豆。應該是 OK 吧？試試看。帶有味道一點點。好食咩 ？OK， 而家就係入呢個巴塞嚟睇下啦，食飽啦。哇，有好多鹹蛋同埋皮蛋啊！是最好的。
兩種都好。睇到佢哋嘅蠟燭嘅係咪啊？開心啊！兩個買嘢買到，睇下仲有啲咩嚟嘅呢個？哦，呢個火鍋湯啊！阿姨送一個糖俾個仔食嘅。仲有係你嘅酒係咁樣買喎，啱喎咁樣喎，可以睇下係嗰啲辣椒種幾要多辣椒喺度，唔識緊。咁我哋行完咗呢個 market 咧，其實覺得係呢度好 interesting， 因為上面入邊賣好多嘢，喺度賣嗰啲麻辣啊、湯底啊、花椒啊，咁樣出有嘢食啦。即係食唔係講係單幾樣嘢都係好多下咧，好大嘅市集，唔錯。裡面這個吧。好啦，30是嗎？有生菜需要嗎？你出緊煙嘅咧，哇！整到我飽。哇！呢個就係再我哋買嗰個豬肉，真係正。睇下呢個係 Pure Satisfaction。OK， 好靚，飲到爽啲。哇！行得咁耐，坐低飲下茶先。而家準備搭車去呢度嘅雙子塔。哇！到啦！成都嘅雙子塔，好靚。哇！早晨，今日咧係第3天，而家係4度。行去食早餐先。嗱，到啦呢間嘢就食下先啦。咁嚟到呢間麵館啦，都可以揀咗辣又唔辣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咯。好似正喎，好似正啊！啊，開餐咯！可以嗎？咁我哋有嗌豬筋，仲有水餃。今晚食飽早餐，搭架車過嚟呢度就飲一杯 coffee。天氣唔係咁好，咁晚就坐低先啦。哇！呢就係我哋嗌嘅 coffee， 我係有 oat milk 嘅 vanilla ice cream， 仲有嗌多一杯 hot chocolate 俾我嘅仔。它 hot chocolate 在下面的。是啦。謝了。其實呢度都好靚下，好清靜啊，因為冇咩人啊。緊門口去睇下。咁入少少都係兩立鋪頭都有嘢賣嘅。呢度就比較舒服啲啦。今日咧就比較涼涼地，4度，落少少雨尾仔。第二日睇下全部係花草草，好多樹，好舒服啊！呢個就係嗰個戶號 Shrine 嘅 ticket counter， 我哋就冇買票啊，因為我哋愛去個樓姐啊。咁係佢哋哋買票咧，應該係一個人都差唔多成50蚊嘅人民幣啊。呢個係丹湖 Street， 呢度好超啊！就係冇咩落水嘅話，可以坐住飲茶，好爽。好熱鬧啊！呢度有嘢食，有嘢飲，有嘢睇。我哋嘅 tea time 有炸雞，有薯條，仲有呢個咩嚟㗎，老婆？萬絲餅。千絲餅，灣絲餅。哇！有啲硬係。其實係咪咁硬嘅？我都冇食過呢樣嘢。哦 ，OK。我哋中間比較硬，唔知道咩味喎。係咯。炸雞，嚟到啦！陳麻婆。第一碟菜就啱啱到。你好，麻婆豆腐。好，謝謝。又再嚟多樣菜。好的。哦，回鍋肉，呢度出菜好快啊！我哋今日嗌4樣啦，有湯，有回鍋肉、麻婆豆腐啊，仲有一個菜啦。今日試下個麻婆豆腐，仲有呢個係佢嘅回鍋肉。
佢個食嘅咧就係 OK 啦，係唔錯下啦。即係比如話佢個麻婆豆腐啊，就咁樣佢個回鍋肉都係算鹹咗，佢個菜同埋嗰個湯係 OK 嘅，唔錯下嘅。佢環境係可以講係幾舒服下，因為好大，佢唔會講係佢啲台凳啊，全部係好近得啊大家嘅。食飽咗啦，而家就去一個地方啦。就咁啱一睇到呢個地方咧，有好多人介紹。咁呢個係睇啲咩咧？係睇成都佢哋嘅 cultural art 啊，係咩咧？多謝俾你哋睇。我哋到啦，呢個就係蘇鳳雅園，呢個係個 Opera House。左邊中間進去繞而家就係慢慢行緊喺個地方去睇啊！就係佢哋化妝嘅地方，佢個台係咁樣㗎。我揾地方坐唔知邊度啊！嗰個咧係啲嘅 B 嚟嘅，所以比較坐得遠啲啦。有送茶同埋有花紙啊！呢個咧就係會寫啦，你可以有掛耳仔啊，有 massage 啊，仲有係去換 costume 啊！早晨好啊！今日係第4天。今日咧我哋就瞓到比較遲啲啦，而家就係食一個 brunch。到啦！而家揾位坐先。我哋嘅 brunch 食烤魚。豆花，切的。好的，謝謝。從中間開始吃。這後面可以先吃哈，還有3。哇！仲有佢哋嘅刀花，呢個唔知係咪臭豆腐嚟嘅？仲有俾個麻辣雪糕啊，開始用咗咯。佢哋呢度嘅烤魚咧，其實真係幾好食下，因為我哋嗌呢嗰個係酸味嘅，佢個魚就 OK，係唔錯。咁我哋就嗌幾樣嘢啦，嗌一個豆腐啦。咁豆腐我就食得唔慣啦，但係都 OK 嘅味道。咁仲有嗌麵啊，又嗌一個金針菇。咁樣佢個環境咧，我覺得係 OK 啦。好彩啊，我哋係咪係揀晏晝食啊？因為我覺得如果夜晚黑嘅話，就應該好多人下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到咗人民公園，People's Park。買咗呢個4個叫咩個？雪梨高山站。哦，棒棒糖啊！哇，佢哋個毛筆都好靚下喎。老婆哥買支送俾我。咁我揀咗一個豬仔。我揾到呢度一個好特別嘅嘢，就係呢度嗬，你係可以登記你可以呢度相睇㗎。睇嗰啲吉他條幾寫意啊，咁坐住飲茶幾開心啊！天賜涼涼。揾到啦，而家到呢度和明茶檔啊，咁我可以睇下啦，係啊，90溝2個人。真係人山人海啊，好艱難揾地方坐啊，即係都係走吧啦，好冇？俾人霸咗位，有茶啦，又仲有嘢食啦，仲有宵夜啦，但係我哋就冇坐啦，因為太多人啦，就去揾另一個地方啦。茶就冇得飲咯，其實唔冇飲啊，我哋換地方，我哋去邊度咧？我哋係星巴克啊，Let's go！我哋到咗關仔巷，而家就係行睇下有啲咩買，有啲咩飲，有咩食先。哇！喺度教咩啊？教咩啊？批發熊貓嘅，睇到好得意啊！呢個仔仔肚餓啊，買下3、4隻嚟食下先啦。佢哋嘅招牌啊，熊貓蛋撻。進來就看，不用等哦。Starbucks coffee。入去睇下先。我2樓嗰個就佢啲人最爽。應該仲邊個白色嘅咩？唔知啊，跟住你啫。試食，哇，好食喎！就係食到呢個幾好食下。全部整都好得意。呢個喺 Holyland 係一個 bakery shop 嚟嘅。
我們成都的一種手工特色很享受。咁樣行緊 shortcut 過隔離街睇下有啲咩？隔離街就行完啦，咁樣睇到呢，就係食嘢同埋飲嘅嘢就比較多啦。睇到佢哋整到咁樣嘅鋪頭啊，全部咁嘅景色喎，其實係假嘅，係做出嚟嘅。OK。咁我而家係翻到 hotel， 係 before 食 dinner 就有打包一個甜水麵啊，麵就比較硬啲少少，但係甜，少少辣 ，OK， 香。今日冷出去食嘢啊，冷出去排隊咁我哋就嗌外賣翻嚟食。哇，辣子雞呢個咩湯嚟嘅？哇，豬蹄湯，個是小炒肉。小炒肉啊，呢個咩嚟㗎？哦，呢個豬蹄。係個西瓜鮑魚仔。早晨，今日係第5天，而家係3度啊！今日好早起身因為咧外觀火車，我哋去睇Panda。係都太遲起身咧，佢哋就會瞓覺噶啦。我哋到呢個快鐵站啦，我哋早咗差唔多成9個字咗，但係 OK 啦，冇咩人就等下先啦。因為我哋嘅火車係8點11分早晨。我哋到啦呢個 Pandan Valley， 雖然係好早冇咩人啊，但係都係幾爽下喺度。OK 嘅，可以哋嘅。噴水嘅，唔係真係咁凍嘅，唔係真係咁凍啊！哇，咁樣竹其實係草或者係樹嚟嘅咧，都可以啦。睇下孔雀嘅呢度，即係我諗就係假嘅，其實話係真㗎，因為有喐㗎。唔可以咁大聲啊，咪嚇到熊貓大隻下。可以講其實咯，今擺係第一擺咁近睇到熊貓，就喺度食緊嘢，但係唔可以咁嘈啦。今日嘅 resident 就叫 Oreo。如果你哋嚟到咁睇到人動緊牌，咁唔好咁嘈啊，應該係有熊貓喺度啦。咁喺樹底瞓緊覺，呢度先睇諗住係一個石鼓嚟嘅，有另外一個呢度又係瞓緊覺。呢個我就係講嘅，呢個 today resident 嘅嘛，呢個版啦叫 Mayland。呢個真係好大啊！呢個係叫包哥啊，屬豬啊，2019年出世嘅。哇，啱啱出嚟食早餐咧，呢個其實都係好快下噶。咁呢個就大嬌啦，大嬌你好，食緊嘢啊，大嬌，sorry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比較特別啲啦，係怕醜嘅。入翻房瞓覺，睇下呢個咧就有幾個地方係有嘅。咁我幾個地方咧係包括喺呢個雅龍藏波 River、Tibet of China、Nepal、India 同埋 Bhutan， 係好少啫。miss 咗啊！就啱啱行過咋，真係冇睇到啊！行得太慢啦，又爬走咗啊！前面仲有啊，而家去緊去睇啊！先知道啊，其實我哋講嗰個熊貓係講起 captivation， 即係養開大可以到25年啊！係佢咁樣係生活 nature 嘅話，真係20年咋。咁就係養嘅係食飽啊，住好啦。咁我睇完噶啦，睇完大熊貓同埋小熊貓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愛走噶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地方係值得嚟嘅，係個地方俾你坐，有得地方可以唞下，可以買嘢食嘅。而家咧，我哋係到咗一個好靚嘅書局，就喺呢間啊，係一間 shopping mall 入邊嘅，好靚喎。其實上高全部係鏡嚟嘅，都睇到個反射咧係好似好大咁。咁個地方靚係靚啊！睇到好多人過嚟真係打卡啫，係冇咩買書。有啲係裝飾嘅啫。我哋而家到咗都江苑啦，一陣間就會行落去睇下啦。行落去個橋嗰度，喺邊度咧？就係呢條啊。咁上高影完相咧，而家就入呢個二王廟。
二王廟呢個到啦，入去睇睇下先。咁除咗買嗰啲手信啊、嗰啲香燭啊，咁樣入邊都有可以拜拜下。唔行落嚟都唔知道，其實呢度係有咁大同埋咁靚噶。佢哋呢度保住得好靚，真係全部都係有 maintain 到啊，好特別啊！咁仲係建築物全部都仲係 OK 啦，都係幾唔錯下，都保留到原本咁樣樣啦。呢度啊冇睇呢度啊，我老婆講呢度門中門兩個妹一齊咁樣睇到，好靚好靚，唔錯，值得嚟值得嚟。仲有80米就到安蘭索橋，好靚啊，好藍啊！好爽！咁一陣間我哋就會行呢個吊橋啦，行完過去就落去呢度啊，就睇下呢度有啲咩睇，有嘢買就買，冇嘢買就坐住又揾嘢飲下，就我哋呢度就走啦。因為咧，我哋係喺上高嗰度就落嚟啦，就比較好啲。係嗰個我哋呢度落過嚟咧，我行上去真係我覺得應該唔會行到咁高噶啦。就到呢度啦，呢個係安蘭 Suspension Bridge 啊，呢個吊橋啊。沒有 dangerous，OK， 走中間慢慢走，可以搖來 ，OK，let's go， 到中間啦。睇到好靚同好舒服，我覺得呢個地方都係值得嚟，好靚好睇。其實吊橋，唔會啊，我覺得而家係我 OK 咗，大個仔咗。上一擺我哋去德國啊，咁樣就又去啲吊橋啊，咁樣就唔敢行喎。太耐冇行嚟，咁我做埋啲咁嘅嘢，我哋都幾厲害啊！我哋又喺呢度喎，咁我就咁行到呢度二王廟啊，呢度咁落嚟就行到過呢度個吊橋，就咁樣過晒嚟啦，就到呢度啦。呢條就係個河水啊，流翻落嚟幾大水啊！呢度可以講係幾好下，因為做咩啊？因為呢度一張票係可以行晒成個都江堰嘅嗰個地方，係可以講係可以用一日時間啦行呢度。我哋走啦而家，所以就睇到呢度都江堰。OK， 再見啦！咁樣就出咗嚟就睇到呢個南橋，係好靚嘅南橋。近啲睇真係仲過靚喎！而家我哋就喺嗰個橋啊，行緊過去，好靚。南橋啊，南橋旁邊嗰度睇啦。